Daytime better come correct. Ain't playing at your best, then you will get left. If it don't involve money, then I don't accept. If it don't involve money, then I don't accept.人中之龍 Online 相信大家都唔會陌生啦，對呢隻 game。咁之前大家都應該係玩日文版嘅，咁但係啱啱就出咗繁體版啊！咁大家等呢個繁體版一定等到頸都長啊！咁今次出繁體中文版，咁點都係要玩過噶啦！咁究竟邊個係一番？一番其實就係今次嘅主角，咁佢全名叫做春日一番。咁一開始呢，佢就同佢嘅跟班安川江雄一齊喺街上面呢，咁啊追一個爭佢哋錢嘅人，咁啊叫佢還錢啦。咁其實呢，第一場嘅戰鬥呢，都係遊戲裡面嘅教學嚟嘅。咁我喺呢度呢，就唔多介紹啦。咁大家自己玩嗰陣時呢，就慢慢去睇個教學啦。咁但係呢，我要同大家講下嘅呢，就係完咗第一場戰鬥嘅之後呢，咁遊戲呢會叫大家去做一個10連抽嘅。咁當大家撳入咗去10連抽嗰度呢，咁就有3個角色可以俾大家選擇。咁分別就係輔助型啦、防禦型啦、攻擊型嘅。咁我記得我玩日版嘅時候呢，我就係揀咗攻擊型嘅火野正太郎嘅。咁當時我玩落去呢，火野正太郎攻擊係呢都 OK 嘅，尚算。咁但係呢，今次呢，我梗係唔會揀一模一樣噶啦，就咁話啦。伊達政咁喺10連抽裏面呢，紅色嘅都係 R 級嘅角色，金色嘅就係 SR 啦，咁彩色嘅呢就係 SSR 啦。嗱就係咁簡單，伊達政就咁就到手啦。咁抽完10連抽之後呢，梗係又係嗰啲悶到七彩嘅教學時間啦。咁教下我哋乜嘢叫做屬性相克。2,000 years later。咁故事我哋一路玩落去呢，咁都係打，教學。咁去到見到荒川組嘅澤成像同埋荒川正情嘅時候呢，一番就回想翻自己嘅身世啦。原來組長就係個救命恩人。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遊戲畫面，就正解釋緊呢一幕啦。黙ってねえぞ。そして見ず知らずの俺を救うために、その人は荒川真澄は現れた。奇跡みたいだった。俺を救うため親さんはその場で何のためらいもなく指をつめ俺を担いでさっそうと立ち去った。登場会計荒川組、そこに俺が押し入る形で身を置く。咁喺之後啦，組長又叫一番去事務所度揾佢啦。咁大家都諗到啦，點解啊組長會叫一番過去呢？就係要阿一番走去孭呢個客喎。
一玩完第一章之後呢，就可以去領取成就。咁成就裡面呢，就會有2個 SSR 嘅角色係送俾大家㗎。咁之前我記得我玩日文版嗰陣時呢，都係未有呢2個角色送嘅。咁一個呢，就係春日一番啦，另外一個就係追求真相嘅前刑事啦。人中之龍 Online 呢個 game 呢，我就試玩到呢度㗎啦。真係時間太少，遊戲太多啦。